大家好，呢度係 Welcome Audio，我係 Dennis，翻嚟玩下佢嗱。鋪頭近排咧就翻咗幾對我叫現代嘅書架喇叭。第一對咧就係 Magical 嘅 A1 嗱。雖然佢係 Magical 最入門嘅喇叭，但係個製作咧亦都非常之認真嘅嗱。佢係全金屬嘅聲箱啦，亦都係用 Beryllium 嘅高音嗱。雖然 Magical A1 咧係一對細嘅書架喇叭，二路嘅設計，但係唔好諗住佢易推。我曾經咧用過好多唔同嘅機去推佢。其實個效果都係一般嗱。我哋今日睇睇用呢個 Acuphase 嘅 C3850 加呢個 A80 同埋 Sonus 嘅 P3 加 A3 Core 推佢出嚟嘅效果，睇下點樣嗱。我哋首先聽一聽用金桑子 C3850 加 A80 去推呢個 Magical A1 先。用呢個成套金桑子去推呢個 Magical A1 咧嗱，出嚟嘅聲音咧個密度都好高，分析力好足夠。感覺上略嫌咧低音少咗啲，同埋咧好似唔係好夠力推咁。我哋跟住落嚟咧就算翻用呢個 Sonus 嘅 P3 同埋佢哋嘅 A3 Core 嘅後級去推一推呢對 Magical 嘅 A1，大家又聽下。
整體嘅感覺咧，相對呢個金桑子咧係個力量上咧係好啲嘅，畫出嚟嘅聲音咧個密度咧係非常之高。今次用呢兩套組合去推呢個 Magical A1 嘅話咧，我自己咧就會傾向呢個 Sonos 嘅組合多少少，因為喺個控制力啊上邊咧係相對好啲，低音咧亦都出得比較好。尤其個 P3 個前級咧，哇真係非常之靜，好多細節啊都呈現到晒出嚟。嗱，相對咧金桑子出嚟嘅聲音咧密度都好高，個聲音咧都係好有音樂感，好有空氣感。但係咧力水咧感覺上真係好似推呢對 A1係爭少少。如果想睇我做多啲呢個類型嘅測試，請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呢條頻道啦。拜拜。